西班牙菜最出名係乜？唔准諗，即刻答，梗係黑毛豬啦。除此之外，仲有咩好食呢？menu 睇唔明，店員會為你介紹，不過要講英文啊。真係冇頭緒嘅，嗌2個 set 就最簡單啦。煙燻牛肉塔塔配法式牛油甜包及魚子醬，估唔到生牛肉配魚子醬係咁夾嘅喎。南海帶子塔塔，帶子刺身配西班牙獨有嘅醬汁，我都係第一次試啊，不過味道就鹹咗少少。西班牙油蒜大蝦，隻蝦超爽脆，未食過熟成和牛嘅朋友，呢個我強烈推薦。medium rare 啱啱好，肉質又嫩，好重牛味，超好食。燒排烤乳豬呢個真係估佢唔到啊！佢將黑毛豬拆肉壓成方塊，然後底面燒到香脆，做到外脆內軟，每一啖都係油香，味道有啲似豬柳漢堡。香煎薯餅配雷莫拉醬，簡單形容就係薯片千層，好有特色。我仲嗌咗2個 tapas， 色力場蟹肉餅，每一啖都係蟹肉。中意食鵝肝嘅朋友呢個都係必點啊！無花果同埋黑醋汁配上鵝肝多士，一試就愛上。甜品就係西班牙油條配朱古力醬、巴斯克芝士蛋糕，埋單連埋2杯酒精飲品，1500蚊左右啦，貴就唔算貴噶啦，中環喎。除咗支水，飲唔出有咩分別。環境優雅，天台美景，仲食咗咁多嘢喎，未食過正宗西班牙菜嘅可以試下。